家好啊！咁又係 Ivan 嚟到去分享神嘅話語啊！咁今日就好感恩啦，繼續喺呢個堅尼地城海旁。個天非常之靚，即係感謝讚美主，佢每一日嚟到呢個海旁都係有唔同嘅景色。佢就好似每一日去遊一幅畫俾我去欣賞咁樣。即係我哋嘅神其實好正，好正嘅神。我記得有一次我拍片，就喺度突然間諗起咧，其實我哋係可以嘗試用唔同嘅形容詞去形容我哋嘅神啊！即係成日都話啊，係佢滿有恩典、憐憫且豐盛嘅慈愛。即係究竟我哋可唔可以都好 creative？ 就好似神佢每一日都個天空係去用唔同嘅顏色、唔同嘅structure、唔同 pattern 嚟到去砌一幅美麗嘅圖畫。同樣地，我哋能唔能夠用唔同嘅 creative 嘅言語咧，嚟到去表達我哋對神嗰種嘅讚美？我哋去讚美佢係一位例如係譬如我話佢係幾咁正嘅一位神，佢幾咁勁、幾咁屈機、幾咁型。即係用一啲我哋好貼地嘅字眼啦，嚟到去讚美神啦，嚟到係去同佢溝通，係啊。咁今日就去拍片啦。咁我都係繼續係本持住一個叫做冇 agenda，no agenda is the best agenda， 即係讓神嘅 agenda， 讓神佢自己成為我哋生命嘅 agenda。咁我就諗起好似琴日定前日，去分享到關於我哋嘅生命願唔願意個問題。好多時候唔係話即係神嚟到係喺我哋生命當中有個 calling 啦，有個召命啦，有一個嘅計劃啦，有一個完美嘅旨意啦。咁個問題唔係話我哋係咪要成為一個點樣嘅人，神先會願意使用我哋咯。當你睇到去喺聖經入邊有好多嘅聖經嘅人物，其實佢哋都係唔係一個完美嘅人啊。就算你話咩摩西、亞伯拉罕嗰啲屬靈嘅偉人，大衛都好，都有軟弱嘅時候。即係好多時候反為呢啲，我哋睇到當佢哋軟弱嘅時候啊，反為係俾到我哋一個安慰，就係話其實既然佢哋都能夠唔係一個完全嘅人，都有軟弱嘅時候，都有跌倒嘅時候，但係神依然係願意使用佢哋，神依然係冇放棄佢哋。當我哋願意嚟到認罪悔改嘅時候，即係神總會係俾機會我哋去改過。咁所以個問題唔係話我哋係咪要去要點樣嚟到係去靠自己，或者係我哋要係去 reach 到某個 standard， 我哋先能夠俾神去使用。反為就係我哋其實係我哋其實係咩都唔係嘅，即係反為我哋係當我哋去願意去謙卑，願意承認我哋自己咩都唔係嘅時候咧，即係神就會賜恩俾我哋，即係神嘅恩典就會臨到我哋身上，神嘅憐憫就會臨到我身上，亦都係個關鍵唔係話我哋係咪 qualify 去俾神使用，而係我哋願唔願意，我哋 will 唔 willing， 我哋願唔願意嚟到去回應咧，去回應神俾我哋嘅呼召咧。咁當我哋話我哋願意嘅時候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嘅降服，一首歌叫做 I surrender， 即係我哋願意去 surrender I surrender all， 即係我哋去完全嘅去降服咧咁樣。咁我好似我早兩日分享就話，當我哋願意係去降服嘅時候，當我哋人去到盡頭嘅時候，我哋願意完全嘅放手，願意 let go 嘅時候，呢個就係神嘅開始，呢個就係神嘅開始。即係其實我用一個 term 叫做 free rider， 即係當我哋願意嚟到係去完全去降服嘅時候，就係我哋去做一個 free rider 嘅一個開始。咩叫 free rider？ 就係我哋完全嚟到係去放手去 let go， 然之後讓神去 take over， 讓主耶穌嚟到成為我哋。如果嗰個係船啦，就係讓位俾耶穌成為嗰個船長；如果嗰個係車，我哋就讓位俾耶穌成為個司機，我哋就坐翻喺隔離位，然之後就去靜看，即係神喺我哋生命裏邊點樣去帶領我哋。我哋其實去係做啲咩咧？就係我哋好冇
完全係唔需要用腦地，我哋嚟到去跟隨就 OK。即係我哋只要願意謙卑俯伏，然之後跟隨。係啊，即係我哋要做嘅嘢係咩咧？就係我哋咩都唔去做。我哋要做嘅嘢就係我哋咩都唔去做。咩意思？就係話我哋要做嘅嘢就係我哋去 give up 我哋嘅 agenda。我哋要做嘢就係我哋願意去謙卑，我哋完全去降服，去 let go，去放手。就好似我諗起就係啲父母啊，當啲仔女大個嘅時候咧，特別係譬如話過咗青少年啦，慢慢去長大啦。咁啊，通常就話啲父母要學習去放手啊，因為其實佢哋有自己嘅諗法，佢哋已經大個，即係如果咧繼續係咩都係去管住佢哋，咩都係去 control 嘅話，反為其實係令到佢哋窒息啊，令到佢哋係阻礙緊佢哋，阻礙緊佢哋嚟到去成長，阻礙緊佢哋嚟到自立。係應該去放手，讓佢哋去信任得過佢哋能夠。即係佢哋係應該要為佢哋自己嘅生命去負責任，而我哋作為父母能夠去幫到，其實我哋係最想就係去幫助，想我哋嘅仔女好嘛。最好嘅方法係咩？就係放手咯。跟住就係點啊？就係祈禱咯，祈禱去交佢哋，將佢哋交俾神。即係我哋要信得過神，神有佢嘅時間。萬事都互相效力，叫愛神人得最益處，即係神有佢嘅最美好嘅 planning， 佢嘅 timing。而我哋能夠為我哋仔女做最好嘅就係為佢哋祈禱。當然，如果佢哋仲係細，我哋亦都係有呢個責任嚟到去教養孩童不偏離神嘅道路啦。我哋要嚟到建立家庭嘅祭壇，建立家庭嘅祭壇啦，嚟到係去教導佢哋關於神嘅話語，教導佢哋乜嘢係啱，乜嘢係唔啱。咁所以今日嘅分享就係話關於呢一個降服啦，關於我哋乜嘢叫做降服，就係我哋有一句聖靈之前去俾我嘅就叫 less is more，less is more， 即係話當我哋少啲，我哋自己就係多啲嘅神，係啊，即係當我哋願意去die to ourselves， 即係我哋去。我哋嘅老我哋係已經舊事已過，都變成新的。我哋將我哋嘅舊我係釘死十字架上面，即係我哋嘅老我，我哋嘅嗰個嘅 self， 我哋嗰個嘅 flesh 嘅肉體，即係其實我哋好似我琴日嗰段片講話，其實我哋有自由意志，我哋可以選擇，我哋係可以選擇唔去犯罪，因為我哋已經係自由，我哋已經得咗釋放，我哋已經得勝有餘了，所以我哋能夠去選擇乜嘢咧？就係選擇唔去犯罪咯。呢個係 up to 我哋點樣去揀。咁所以亦都好似我今日嘅靈修講到，我們親近神，神就必親近我們。即係雅各書第4章8節，我們親近神，神佢就必親近我們。呢個係首先個次序就係唔係神去親近我哋先，而係我哋先嚟到去親近神。即係神佢就喺度，佢唔會逼我哋。但係只要我哋願意嚟親近佢嘅時候，佢就會嚟到親近我。呢個係一個應許嚟，佢必定係會嚟到親近我哋。所以當我哋係想嚟到同神有個好嘅關係嘅時候咧，我哋自己就要 take action 啦。我哋嚟到去親嘅時候，我哋要來到神面前。即係你想神幾咁？你想神有幾親近？你想神有幾親近你嘅時候？呢個就決定於你有幾去親近神。我講多次啊，你想你同神有幾親近，你想神有幾親近你嘅時候，呢個係決定於你有幾去親近神，你有幾願意去親近神，你有幾願意花時間親近神，你幾看重你同神嘅關係。個決定亦都喺我哋手中，我哋點樣去選擇。咁盼望今日嘅神嘅話語能夠去啟發、鼓勵，都祝福到大家。盼望大家一齊嚟到喺呢個屬靈道路上，我哋靠着神嘅恩典，憑着信心，我哋跟隨聖靈。聖靈點樣跟我哋就點樣行，因為聽命係勝於獻祭，聽命係勝於獻祭。天父，我哋今日讚美多謝你嚟到係去祝福我哋嘅生命，讓我哋能夠去明白你嘅話語，以至到我哋將你懷藏喺心裏邊，我哋唔會去得罪你。我哋要時常嚟到去求聖靈，你去省察我哋嘅心，去監察我哋嘅心，我哋嘅心思意念，我哋睇下我哋嘅心入邊有冇咩地方得罪你。
我哋要將你嘅話語藏喺個心裏邊，我哋都係唔好去效法呢個世界，我哋總要心意更新嚟到去變化，去測驗何為神你良善可喜悅嘅旨。我哋唔好去，我哋選擇唔去犯罪，我哋選擇嚟到去跟隨你，我哋選擇呢個係我哋運用我哋自由意志，我哋要被神你嘅話語嚟到去更新，以至到呢個我哋嘅習慣，我哋養成習慣就係詩篇第一篇，我哋晝夜去默想神你嘅話語，你嘅話語唔單止喺我哋嘅頭腦上面去。我哋去知道，我哋去理解到，並且能夠透過默想不斷嚟到去重複、去誦讀、去思考嘅時候，能夠進入去我哋嘅心裏邊，成為我哋嘅生命嘅部分。天父係咁嘅讚美，讓我哋生命都能夠好似詩篇第一篇講到話，我哋係為乜嘢喜愛耶和華律法。晝夜思想人，我哋生命就能夠係去好似一棵樹栽在溪水旁岸時結果子，葉也不枯乾。我哋生命係向下扎根，向上結果。天父啊，你求你去祝福我哋，幫助我哋去為我哋爭戰到底。係主，我哋去憑信心，我哋係奉耶穌基督名去宣告，真係主，你係為我哋爭戰到底。你已經將敵人嘅城交喺我哋手中，我哋只管嚟剛強壯膽，我哋去。但係我哋去之前，我哋要先去邊？我哋先嚟到你面前，我哋去親近你，我哋親近你，神你就應許你必嚟到親近我哋。好多時候我哋話，我哋好想聽你嘅聲音啊！呢個就係在乎於我哋有冇一顆願意嚟到謙卑嚟尋求你嘅心，去花時間親近你，進入隱密處去親近你，並且我哋係願意嚟到去順服啊！就算我哋聽到你聲音都好，如果我哋唔願意去順服，我哋唔願意去跟隨，咁我哋聽嚟有咩用呢？所以我哋係必須要有一個願意係去降服我哋嘅生命，我哋做一個 free rider， 靠著神嘅恩典，你恩典夠我哋用，好叫我哋即係我哋誇佢軟弱，好叫基督你嘅能力喺我哋軟弱上顯得完全。天父係咁嘅讚美，一切都係你嘅恩典，我哋行喺你恩典之路，你蒙福嘅路徑。讓我哋生命嚟到結果子，讓人能夠喺我哋生命當中嚟到去得見神，嚟到去歸榮耀俾你，亦都係能夠認識主耶穌，你係幾咁愛我哋，你喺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就為我哋死，你嘅愛就再次顯明。我們愛係因為神你先愛我們，天父係咁嘅讚美，多謝你垂聽我哋禱告，求你去祝福，求你去賜下你聖潔聖靈嘅火，俾每一個睇呢段片嘅都能夠被你嘅靈嚟到充滿同埋帶領，讓我哋能夠成為一個敬畏神嘅人。天父係咁嘅讚美你，多謝你。以上禱告啦，奉靠主耶穌基督得聖名祈求，阿門。下段片再見大家，拜拜。